中心區粵海一貴府呢邊啦，5500嘅一個單價啦。Hello， 今日呢 Leo 呢又同大家嚟到咗我哋個粵海一貴府呢邊啦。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呢，就係烏頭中心區呢一邊位置啦。如果去我哋食嗰啲海鮮啊，就非常之方便咯。如果揸電機過去5分鐘就可以到咗我哋個海鮮個市場呢度位置啦。同樣啦，買得呢度位置呢，大家都聽過啦，粵海呢就係我哋一個國企嚟嘅。大家即係香港人嗰邊飲水呢，大家都知噶啦。粵海嘅話呢，都係我哋嗰個自來水啊，即係飲水嗰度嗰一個水務公司啦。可能大家就知道啦。呢個位置呢，粵海一貴府呢一個位置呢，樓下呢就有我哋一個愛心樓巴，可以翻到我哋一個蓮塘口岸同埋福田口岸嗰一邊啦。同樣嘅，如果你話想坐高鐵啊，或者坐翻我哋嘅地鐵啊，門口都有巴士可以直達翻嘅。我哋依家喺我哋嘅一個花園入邊啦。同樣你睇下，我哋車咧係可以去到後面呢一條路嘅，或者有啲腿腳唔方便嗰啲朋友嘅話咧，亦都可以揸翻部電機，直接就可以喺後面嗰度咧翻到我哋個屋苑嘅一個樓下啦。所以話咧，呢個其實都係比較人性化少少嘅，因為依家好多嗰啲新樓盤咧都係人車分流，但係咧佢係花園入邊咧係人車分流嘅，只係後面咧有一條嗰度消防道咧係可以俾大家開到車翻到樓下咁樣嘅。同樣咧，我哋依家呢一個單位咧係3房2廳2廁嘅一個單位嚟嘅。呢一度位置咧同樣賣緊有新房啦。新房交房標準咧，佢就係無批交付嘅。大家如果嚟到呢邊嘅話咧，又怕裝修出問題啊，又怕麻煩嘅話咧，今日帶大家睇嘅一套咧係業主啱啱裝修好咗之後拎出嚟賣嘅一個裝修嘅一個單位啦。同樣嘅，依家咧佢就硬蝕咗20萬噶啦，就係攞出嚟賣，但係佢係有其他房買多咗一套，咁樣呢套咧就空出嚟咗，又嚟唔到呢度位置住嘅話，所以就拎出嚟賣嘅。同樣係冇話出咩問題咁樣嘅啊。呢個價錢嘅話咧，亦都係計嗰條數啦，就係5500嘅一個單價啦，同依家賣嘅二手新房無批嘅價錢話一模一樣嘅啊。好啦，我哋依家先上去同大家睇翻呢一個單位，佢整咗10萬蚊嘅一個裝修，究竟係會整到點嘅樣呢？我哋依家先上去睇一睇翻啊。同樣我哋依家嚟到睇啦，呢度係入戶大堂啦，都係假空層，一樓係冇單位嘅，都係2樓起步先有單位啦。粵海呢一個位置嘅話咧，你睇到啦，呢啲裝修標準嘅話，國企嘅，你睇睇，佢哋都係一個岩板嚟嘅。佢裝修咧比較唔算為富麗堂皇，但係比較溫馨啦啊。
咁呢度呢係已經係現房嚟噶啦。咁啊3、4、5座呢係舊年已經交房啦。咁呢度呢都有其他嘅客戶呢係買到呢一座嘅。我哋依家企喺5座啊嘛。咁我哋睇翻啦。咁呢度入去個 lift 都係日立嘅 lift 嚟嘅。咁啊稍為去靚仔少少啦。我哋先上咗嚟 lift 間呢度啦。咁啊大家知道啦，粵海一貴府嘅話呢係我哋一個國企嘅一個品質啦。咁呢啲都係貼咗瓷片嘅。而今日我哋嚟睇嘅呢個單位呢係精裝交付嘅，即係話佢依家自己買咗毛坯出嚟，咁又重新裝修咗，有2套房，而家想賣咗佢。咁啊呢度位置呢獨門獨火，喺呢個位置呢仲可以睇到我哋嘅淡澳河啦。咁下邊好多啲白鷺啊，呢啲咁樣嘢嘅。咁呢位置可以擠翻嗰個戶外一個鞋櫃啦，都冇問題。我哋嗰啲就可以擠到出面啦。咁啊入嚟到呢個位置呢，佢就做咗一個玄關嘅一個鞋櫃喺呢度位置啦。上邊呢都係啲玻璃嘅嗰啲嗰隻櫃門嘅，咁入邊擺翻啲撞杯啊或者咩啲咁樣啊，都比較靚仔啦。OK， 咁啊翻嚟我哋呢度位置啦，廚房 L 型一個設計。咁啊其實基本上都嗱，你睇下燃氣爐啊，老闆牌嘅一康寶嘅消毒櫃、油煙機、吊櫃，全部都冚唪唥搞掂晒咗噶啦。餐咩熱水器，呢度都萬家樂嘅一個熱水器都已經做好咗噶啦。咁基本上買翻少少嗰啲家電啊或者嗰啲嘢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咁同樣咧呢度佢就冇買嗰隻雪櫃啦。都需要我哋自己買翻個電器啊原裝啊，咁就 OK 啦，就可以用入住噶啦。咁呢個位置咧，佢係一個3米嘅淨虛間嚟嘅。咁啊雖然話虛間唔係話十分之大啦，但係嘅話如果係2、3個人住啊，都幾舒適嘅。咁呢個位置咧，擠一個4人位嘅一個台咧就 OK 噶啦。咁呢啲你睇翻啦，呢啲佢係做咗個藝術出嘅一個處理。咁啊呢度3米嘅淨虛間，嗰邊做電視背景牆、插蘇位啊，全部都已經搞好咗噶啦。好，咁我哋睇翻我哋粵海嗰一個大露台先。咁啊呢個位置嘅露台嘅話呢，其實都有成6米闊嘅。咁啊同樣嘅，咁我哋望出去對面嘅山景呢，大家睇到啦。咁呢度望過去嘅話呢，朝南向望去我哋遠方一個山景嘅話呢，其實個視野喺呢度咁樣望過去嘅話呢，都仲係算為之幾舒服嘅。咁你睇下啦，呢個大露台有咁闊。呢邊做翻乜嘢都得啊，咁樣OK。咁最有特點呢，仲有一間房呢個景呢就非常之靚仔嘅，同大家睇翻先。咁我哋先介紹翻呢間房啊。呢間房係第一間啦，總共係3房2廁一個單位嚟嘅。朝南向呢間房呢，同露台嘅話呢係通出去嘅，咁都係同樣係朝南向啦。佢嘅業主嘅話呢，做晒咗呢啲防蚊嘅紗窗都考慮埋嘅。基本上呢，個業主嘅心思呢都仲係好有俾咗心機去裝修啦。咁呢啲定製櫃係一門到頂嘅，全部搞好晒俾大家啦。咁直接就買翻鋪床就住喺度啦。OK， 咁翻嚟佢呢個公區嘅洗手間呢，佢係做咗分開咗兩邊嘅乾濕分離啦。咁呢度刷牙洗面啊，早上嘅話就喺出邊得啦。咁呢度又唔影響上洗手間。咁呢邊呢，喺我哋呢邊大陸嘅話呢，佢係去做翻一個公區洗手間，去做成一個踎廁嘅一個形式啦。如果有朋友嚟嘅話，踎廁嘅話呢，會比較咩咁樣嘅。咁呢個位置呢，係一個飄窗位，但唔可以駁嘅。即係可以做翻少少嘅一個舉動得舉翻個踎廁都冇問題啦，舉翻個坐姿OK。咁翻嚟我哋呢個陽台房啦。咁呢一個位置呢，當時呢係贈送咗一半則俾到大家嘅。咁同樣呢，封窗嘅話呢，都係靠業主自己嚟封窗。但係呢，呢個景嘅話，呢一座5座嘅話，望出嘅景就非常之靚仔啦。咁睇到我哋一個虎頭山嘅公園啦，咁對面係文化嘅一個娛樂場所嚟嘅。咁呢成個淡澳河話個景非常之靚仔嘅，同樣好多嗰啲白鷺喺出邊棲息啊，咁樣喺嗰度。哇，其實呢度景出確實係真係非常之靚仔嘅咁
咁啊，雖然話咧呢個房間係細翻些少嘅，如果人多嘅話咧，可能就做翻一個細細啲嘅榻榻米床咧喺呢度都 OK。如果係人少嘅話咧，喺呢度話退休啊或者翻嚟呢度生活嘅話咧，呢度建議大家可能做翻個茶室啊，或者一個創作室啊，寫下字啊，喺呢度都 OK。咁同樣定製埋部一平到頂嘅一個衣櫃啊。咁啊，翻嚟講講我哋嘅主人房先。咁啊，主人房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套廁嚟嘅，不過咧就係冇做到咗我哋嗰個洗手盤嗰隻啦，個位置做到咗乾濕分離。同樣呢個窗咧都係有個唔可以剝嘅飄裝，放嗰啲空調機位嘅啊，主機嘅。咁啊，呢個咧係做咗馬桶嘅處理。同樣嘅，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啊，就唔係十分之大嗰隻啦，因為佢嘅積數喺呢度。咁啊，同樣定製個衣櫃全部都係搞掂晒咗噶啦啊！咁啊，呢度位置如果係兩個人瞓個米八床嘅話咧，完全都仲係預留好咗位置嘅啦，1.8米嘅大床。咁同樣呢個飄窗位可以利用翻，咁啊呢個飄窗位咧，同樣都係一個空調主機嘅一個主機位嚟嘅，係唔可以駁嘅。但係咧呢度係朝南向啦，咁望出嚟都係望到遠處嘅一個山景，咁亦都可以喺呢度放翻個軟墊啊，喺呢度休息下睇下書都係 OK 冇問題嘅啊。咁啊好啦，咁啊我哋呢個單位咧大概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噶啦，基本上咧都可以買翻少少嘢就直接拎包入住啦。呢個單位當時嘅話咧，包括我哋依家越去一貴府嘅一個係價錢嘅話咧，都係去到咗50幾萬嘅。當時呢個單位係57萬左右買落嚟嘅，咁啊加埋啲稅啊同埋啲卡勒啊都要去到58萬左右啦。咁同樣嘅呢度裝修裝咗10萬蚊出頭啦，咁加埋佢一個成本嘅話咧係去到咗68萬左右嘅。咁同樣咧呢個單位依家咧業主一日都未入住過，因為佢有2個單位，依家就想唔響呢度啊，咁啊將呢個單位出咗佢，蝕咗20萬。咁啊依家咧就48萬都可以直接拎低咯喎。咁你覺得呢一個單位同埋你買新房嘅一個毛坯嘅一個單位嘅話咧，你覺得邊個更有性價比咧？咁啊大家可想而知啦，我自己感覺翻啦，因為同樣嘅新房嘅話咧係50幾萬，就即係毛坯嘅毛坯價，因為佢係粵海冇大裝修出交付嘅。OK， 咁啊如果有興趣對呢個單位嘅話咧，亦都可以後台留言翻俾阿 Leo 啊，邊度有靚房 ，Leo 就帶大家去揾靚房。OK，今日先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